因為我係山，阿 Chelsea，好啦，嚟到我哋現港之旅咧最後一日啦。咁咧，我哋最後一日咧，其實咧都係喺酒店度 check out 咗之後咧，就去揾附近一啲可能美術館啊、gallery 行一行。因為咧今日個太陽咧就真係好毒下，咁所以我哋就應該 focus on 咧室內嘅地方去逛下，跟住嘆下咖啡啊，或者飲啖酒，跟住之後就會去機場㗎啦。講翻呢間酒店先，呢間酒店咧，如果係以呢個價錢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幾 OK 嘅，老實講。因為 book 咧我成日唔係好貴，我都係喺 trip.com 嗰度 book 嘅，咁就係550蚊一晚啊，咁就其實2個人嘅話，你除翻開係270蚊人均喎，有海景啦，有露台啦，同埋間房咧其實都比較大啲啲嘅，你當大約400零尺左右，咁就 OK 舒服。同埋咧，我個 booking 咧係包2份早餐嘅，每一日都。佢早餐就唔算話好多選擇咯，係好正常咁啊，有河粉有麵包咁樣。咁呢間房咧，其實個景係真係幾無敵嘅。不過咧，其實你話除咗呢間酒店咧，其實附近都好多酒店咧都會有 infinity pool 啦，亦都係會係望住個海嘅。咁所以你話係咪一定要揀呢間咧？唔一定嘅。咁但係呢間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比較乾淨同埋新淨少少嘅。咁整體嚟講，呢一間酒店啲嘢都幾 OK 啦。咁當然佢都會有啲唔太好嘅地方啦。首先都係隔音嘅問題，我唔知道可能係越南啲樓比較薄少少，我哋住16樓啦，佢呢度最高嘅房咧係17樓。咁但係咧係朝早聽到咧樓下啲車聲啦、啲喇叭聲啦，同埋咧朝早咧日出嘅時分咧係會有音樂聽，唔知邊個播音樂。咁所以就係呢啲就會，就算我哋閂晒玻璃都好，都係會嘈嘅。咁另外呢個風筒就真係弱少少，真係咧，我想講長頭髮嘅女仔咧，真係好難吹。譬如我呢啲咧，唔算話好長，但係我比較偏厚嘅頭髮咧，其實每一晚咧我都吹唔乾我個頭，因為佢咧係咧好傳統嗰隻風筒嚟嘅，跟住佢係有嗰個捲嗰個電線啦。之後咧，你就算 touch 咗佢咧，你都係冇得話直接咁樣吹頭，你要撳實嗰個掣長撳咧，佢先至會有風吹出嚟。咁個風就非常之弱。另外 room service 嘅話，其實唔係話真係特別好食嘅。其實我哋嗌咗幾多次？我哋嗌一次啫。咁你話係咪特別好好食咧？又唔算話好好食，不過價錢就都幾抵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好平過哈日嗰邊好多。咁當然啦，一分錢一分貨，所有嘢都係。咁你話其他嘢嘅話，大部分嘢其實當然啦，呢間酒店都即係呢個價錢嚟講，真係你好難有咩任何嘅投訴㗎啦。咁頭先我講話呢度附近都有好多唔同嘅酒店啦。我哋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比較偏離咗咧佢沙灘嗰一啲嘅酒吧位嘅。咁如果你係住近沙灘好多酒吧個 area 嘅話咧，咁你又更加會嘈啦。你夜晚就實嘈添，因為佢哋啲歌咧播得勁大聲嘅。老實講，我哋就唔係好介意。不過咧就咁啱啊揀中呢一邊咧，出邊咧係完全冇餐廳嘅，咁啊淨係得沙灘啦。講緊係咧，你日出嘅時候咧，講緊係4點零5點鐘咧，下邊已經好多人㗎。我唔知點解好多人，同埋係有播音樂咧，有人跳舞啦咁樣，可能係佢哋本身嚟晨操啊嗰樣嘢。咁但係我覺得都 OK 嘅，舒服。咁整體嚟講，呢間酒店我都係覺得幾唔錯嘅。如果你話平平地啦，同埋我見好多唔同嘅 family 咁樣都會嚟嘅。咁呢度係幾適合一家大細嚟嘅地方嘅。咁但係你話對比之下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比較中意咧第一間多啲嘅，係啦。咁因為個價錢就真係都貴少少，咁所以睇下大家嘅budget 有幾多啦。咁我哋今次咧住2間酒店咧，一間貴一間平，2間都係幾唔錯，幾 OK 嘅。以我哋第一次嚟演講嚟講咧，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嚟嘅，我覺得。好，咁今日咧就係我哋最後一日啦。但係我哋咧其實夜晚10點鐘先至上機，但係呢間酒店咧12點就 check out 㗎啦。咁所以我哋中間咧會去邊度咧？我哋而家就睇一睇去邊先。好，我哋咧啱啱 check out 完咧就搭咗 Grab 咧就出嚟啦。我哋又過翻河啊，因為咧我哋想喺呢邊咧先多啲咧靚啲嘅 cafe。咁我哋揀咗一間嘅就係呢間。Gear Chapter 3係佢有好幾間嘅，有 Chapter 2呢間就係 Chapter 3，但係佢個樣咧唔係好似食嘢嘅 cafe，我哋要唔要去試下 ？review 都 OK，同埋食越南嘢。好啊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呢間都幾 popular，同埋咧都幾多 review 嘅。原來 Google Map 咧係有 fake 嘅 review 嘅，因為咧我哋咧睇個 review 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有好多嘢食㗎。係啊，佢係好多嘢食㗎，但係點知原來佢係冇嘢食㗎。竟然會係咁樣？佢都好快咁樣話俾我聽係 fake review 嚟嘅咁樣。哇，原來呢度係幾常有呢樣嘢，所以大家下次就小心啲。係，同埋 check 個 menu 先都係。咁我哋而家去揾第2間食啦。哇，係我哋第一次跟 Google Map 中伏喎，估唔到喎。好，我哋咧就揀咗一間嘅湯河咧粉嚟食，都幾 raw 嘅。因為咧我哋發覺咧好多嗰啲 cafe 其實都齋飲咖啡，而佢哋係冇得食嘢。係。越南咧好多咖啡店咧，淨係得咖啡冇得食嘅。係啊，所以咧冇辦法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坐住一間鋪頭咧，就食嘅嘢先。佢係食乜嘢為主咧？雞湯河粉同埋春卷嗰啲 friend。好啊，咁我哋睇下有咩食先。好，我哋咧就叫咗一碗嘅雞湯河。咁我哋每人都叫咗。哇，佢好 raw 啊！
同埋好平。我想講碗雞湯殼係講緊係4萬盾，即係12蚊港紙。係啊，即係你諗下，我哋之前咧呢個人啲使費係幾貴，我哋而家食翻啲真係當地人嘅價錢，咁應該係幾好食嘅。係啊，個樣好食，好清爽個湯，同咧牛嘅河粉又唔一樣，牛嘅河粉好濃烈。係喎，好食喎。同埋我哋叫咗碗啤酒飲，因為太熱啦真係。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再去飲咖啡嘅，好舒服啊呢度。係，但係咧留意翻冇冷氣嘅，有風扇，都唔錯，因為唔算話好熱。因為開始咧準備咧佢會落雨啦，係啊，幾好我覺得，幾唔錯呢間。有冇揀錯啊？冇，我哋咧叫咗一碗粉之外咧，我哋仲試咗佢嘅春卷。佢呢度春卷都可以逐條嗌。係，咁就可以係1萬盾一條啦，同埋有一款咧就18000盾。咁睇下試下分別先。我每日嗌咗一款。好食啊！好脆喎，好熱。你呢個係咩嚟㗎？你講咩？完全聽唔到你講乜嘢。好個喊啊！因為佢炸得咧好脆身咧，好好。咁我好油啲。係，我試下另一個。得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應該係菜嚟嘅，蔬菜。我知啊，你夾咗個平嘅，呢個係貴嘅。我食嗰個係有肉嘅，呢個係 vegetarian， 冇肉嘅就係1萬盾，有肉嘅話就係18000盾。哇，好食啊！好食啊，配啤酒一流。同埋咧，好在咧，佢咧全部 menu 都有圖咧，你篤俾佢咧就可以啦。係，佢哋都好 nice 嘅，基本上超級好。同埋而家呢個鐘數咧係幾點咧？我哋喺1點鐘，我諗而家大家翻工，所以冇乜人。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哇！我哋啱啱食完啦，就係呢個門口嚇，啱啱擋住咗，唔好意思，就見到啦，得得。我一入去嗰下咧，我都有少少因為咧佢同 Google Photos 嗰個門面咧係有啲唔一樣，因為嗰個係夜景嚟嘅，就好色彩繽紛。但係呢間咧超級推介，尤其是咧中意食麵嘅朋友咧就可以嚟試下。姨嘅手勢好好，同埋個雞湯咧超級好飲。佢哋係好好啊，即係家庭式咁樣做啦，然後都有好多嘅當地人咧過嚟食嘅，即係我哋一路咧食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有好多人入嚟咁樣啦，就係呢個門口。因為咧可能就係落雨，所以佢拉咗個門板出，即係拉咗個簾出嚟咧，咁啊擋住咗啫。好正呢間，超推介。我哋食咗幾多錢？我哋食咗142000盾，呢個係我哋喺呢度當地消費最平嘅一餐。係啦，食咗2碗麵，跟住飲2罐啤酒，同埋嗌咗2條春卷咁咯。春卷一定要食，春卷係勁好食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邊咧？我哋而家咧就去飲杯咖啡先，因為我發覺咧佢哋而家啲鋪頭咧好多，即係啲當地嘅鋪頭咧，佢哋就算係當地人自己坐低咧，都唔會喺食麵嘅鋪頭嗌咖啡嘅。或者去飲咖啡嘅鋪頭咧就唔會食嘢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就會分開。啱啱我哋行過嚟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一間係幾好嘅咖啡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去睇下有冇位先。啱啱咧頭先我哋落車，其實喺嗰邊落車嘅，咁跟住就行咗一條街去我哋頭先食麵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咧行嘅時候經過有一間咧好細嘅門口嘅一間咖啡，就係呢間啦，叫做我唔記得叫咩，叫25咖啡啊。呢間佢好靚嘅，其實個 feel 係好唔同啊，總之同其他鋪頭完全唔同 feel 佢係。同埋佢有冷氣應該。係啊，好正啊，就係佢哋啦。得啦 LA 咖啡25，好，我哋入去咧飲杯靚嘅咖啡先。哇！我哋啱啱咧喺呢間鋪頭咧飲咗都成粒鐘有多。係 hea 下，跟住又係吹下水，因為嗰度咧其實成個氛圍咧係好唔錯嘅，有好多音樂廳啦 ，jazz music 為主，跟住佢又有喇叭又齊晒，跟住我想講個店主咧英文係超級好嘅。就同我哋傾咗陣偈，就介紹咗我哋附近有咩好睇咁樣。咁咧，我哋就飲咗2杯咖啡啦。咁我飲咗杯 mocha 啦。小姐嗰杯係咩嚟㗎？我杯係橙嘅 espresso 嚟嘅，咁咧好清爽，好舒服。咁我哋夾埋飲咗95000啫。係。哇，好鬼抵啊！講真。係啊，同埋成個氛圍好舒服啊。跟住入面咧，係有冷氣嘅，不過佢冇開冷氣。係啦，同埋咧佢好好咧，係有啲書啦，咁喺度睇啦。其實都好多當地人嚟，即係佢哋 keep 住都有啲當地嘅後生仔啊，咁樣過嚟呢度坐下。我諗佢哋喺附近做嘢嘅，咁過嚟飲一杯咖啡咁樣啦，咁其實幾舒服啦，同埋有歌聽下，咁啊幾唔錯。呢間咖啡店咧係好，但係留意翻佢冇嘢食嘅，佢就飲咖啡嘅啫。咁我哋原本咧係揀咗一個咧現港嘅museum係啦，一個 fine art 嘅 museum咧諗住去嘅，但係咧啱咧阿店長咧就同我哋介紹咗我哋去另一個 museum，咁咧就係介紹咧現港呢邊嘅歷史嘅，咁我哋覺得好似幾得意，咁我哋就行去望下啦，同埋距離呢個距離咧大概係10分鐘左右，咁我哋而家慢慢咁樣就行過去。哇！我哋行下咧，去翻河邊呢一個位啦。咁咧嗰個遺址啊，即係佢介紹我哋去個museum喺邊咧，其實就係呢2棟嘢嘅隔離啫。咁呢2棟係咩嚟咧？其實我哋今次咧係咁搭車都經過嘅。首先咧右邊呢棟係 Novotel 啦，左邊呢一棟螺旋形咧係啦，應該係政府大樓啲朋友嚟嘅。我估喺呢2棟嘅隔離呢度咧就有個位入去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度有個直升機咧。係啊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咁我哋而家揾個入口喺邊度先？
不過咧，你嚟到呢度咧，你發覺咧啲路又 proper 咗啦，同埋乜鬼嘢都冇啊！好開心。見到呢個三角形咧，呢個位有啲似羅浮宮嗰嚿嘢嘅。嗰度咧就係啦，其實佢點解會介紹我哋嚟呢度咧？因為我哋有同佢講咧，就係我哋咧第一次過嚟越南呢一邊嘅啫。咁咧佢就話咧嚟呢一度咧就可以可以睇到多啲咧，就係關於越南嘅或者演講嘅一啲歷史啊咁樣啦。咁佢介紹我哋嚟，因為頭先我哋同佢講翻一個museum咧，佢好似唔係好推介咁樣。佢又話啊，有時間可以去埋嗰度嘅，但就去咗呢個先就會得意啲咯。佢呢個咧原來係。可能荒廢咗，因為我見佢啲凳咧都冧晒落嚟。係啊，完全冇喎。佢係跟住咁啱隔離有啲朋友就同我哋講話啊，唔係呢度㗎。係啊，museum喺嗰邊。係啦，喺嗰邊先係museum。咁我哋就再發掘下係咩事先。但係呢個就係嗰個直升機喎，我哋近距離望一望，唔知可唔可以咧？因為佢呢個位係遺址，你睇下佢呢度有啲炮台啊咁樣啦。咁有少少似咧，澳門咧，你去嗰個大三巴咧，其實佢都係咁樣。佢呢個直升機咧可以勁近距離睇，但係就唔可以掂啦。但係佢一路就擺咗呢個直升機喺呢度嘅。咁咧佢都有啲好簡單、好 brief 嘅一啲介紹咁樣有寫嘅呢度。係啦，佢叫 UH1，哇！但係咁樣近距離睇幾壯觀。我哋睇下揾唔揾到個museum嘅入口先，再望一望先呢個。係幾值得嚟咁樣望一望，真係。其實我真係冇睇過呢啲軍事嘢啊，所以咧覺得佢係幾壯觀咯。但係諗下佢以前唔係得一部咁嘅機喎，佢以前係有好多部咁樣打仗喎。所以打仗真係好恐怖。好恐怖。我諗呢度咧，佢成個位本身就係以前嗰啲軍事基地嗰啲地方嚟嘅，有機會係。佢呢度咧，其實你 search Google Map 咧，佢叫咩電海遺址咁樣嘅。不過大家行咧要小心啲。頭先咧，我哋咧黐咗好多呢一啲嘅植物啊，唔知咩嚟嘅。但係有刺咧，勁急咯。係啊，有啲刺咯。應該就冇乜特別嘢嘅，但係勾晒喺我哋啲鞋啊同埋啲褲嗰度。係啊，所以咧小心啲行呢個，我哋就掹晒出嚟啦，啱啱。有傷口聞到。係啊，我都有少少。OK 啦，應該冇問題嘅，應該唔會係有毒嘅嘢啩。我哋再行前啲，終於揾到呢一個越南嘅演講嘅museum啦。不過咧，佢閂咗。係，留意翻咧，佢今日咧淨係開幾個鐘嘅啫。今日8點至11點半。係啊。星期六同星期日咧就會開長啲，但係唔好諗住咧，星期六咧佢係全日開喎，佢有放飯時間嘅。佢咧11點半至到2點咧係放飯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係撞正越南嘅紅日咧，佢都係有機會唔開門嘅。咁所以嚟之前就要睇一睇。我哋今日好即興，所以就冇 expect 係。所以咧就冇咯。原來頭先佢介紹俾我哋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一早閂咗門㗎啦，所以冇辦法啦。但係咧，佢呢個museum有幾靚，做得即係個門面係幾好嘅。同埋應該係有中英有越南文同埋有英文對照。我哋下次嚟咧，我會想嚟多一次呢個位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嚟演講咧，又有啲行程可以補翻啦。因為我哋下次嚟演講咧，唔會再住市區呢邊㗎啦，係會住 resort。係啦，直接住 resort。咁所以我哋會揾啲 cap point 再出嚟咁樣咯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下啦，去咗可以 share 翻俾我哋。好，我哋咧啱啱咧就嚟到呢一個 Fine Art 美術館啦。佢咁啱50週年，所以有啲特別嘅展覽。好啦，入去之前咧，留意翻咧，我哋要喺 ticket office 呢一個位咧係買 ticket 嘅。咁係幾多錢呢？個 ticket 係2萬盾，好平。我講緊係6蚊，每個人6蚊。佢有3層嘅，呢度有寫1、2、3層咁樣。係啦，唔準食嘢啊。開到5點鐘，8點鐘開到5點嘅啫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入去行下先。我哋啱啱咧就行完啦。哇！我想講係超推介大家嚟嘅。如果係中意美術嘅朋友咧，就不妨揾一日嚟呢度行下。咁我哋大約行咗個零鐘左右啦。咁入邊咧其實有3層嘅，有底層啦、2樓同埋3樓咁樣嘅。佢每一層咧都有少少唔同 topic， 唔知大家下次嚟嘅時候會唔會唔同咗啦？咁佢下邊1樓咧入到去咧，其實主要咧都係一啲油畫為主嘅，咁都比較新少少嘅，即係佢年份係可能係24、25啊、23年左右呢啲咁嘅年份咯，同埋都比較年輕少少嘅 artist 嚟嘅。佢就第1樓嘅話咧，即係呢度嘅第2層咧，咁就係關於戰前戰後嘅畫作嚟嘅。咁佢有個 area 咧就好得意咧，係一個 artist， 咁佢就去咗打仗，一路打仗一路記錄低嗰個景象嘅。咁呢個係幾好睇同埋幾推介嘅。佢啲畫咧好得意嘅，有啲畫咧係喺一個絲上面咧去整嘅，係 silk painting 嚟嘅。
咁咧佢都幾得意嘅呢樣嘢。你可以近少少睇咧，有啲畫咧可能係2層咁樣啦，咁啊背後再加係面頭咁樣咯，咁係幾有趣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我之前都好似冇乜點睇過嘅。但係呢一樣嘢咧係亞洲 style 嚟嘅，咁所以如果係你去外國嗰啲美術館就未必睇到係外國嘅 artist 做，咁反而呢度就好多。佢去到3樓嘅時候比較多少少 sculpture 同埋大件少少嘅嘢咯。咁但係佢就冇話特別一個好明確嘅主題咯。如果3樓嘅話，佢成個美術館幾得意嘅地方係咧，平時我哋行廟先咧，好多時咧都會有保安喺你隔離㗎嘛。佢完全冇啊，同埋我哋咁啱咧就嚟到嘅時候咧，就有一班學生佢哋嚟咧係真係去嚟探訪下，然之後做下功課咁樣啦。啊，好得意呢樣嘢又係。咁如果係大家想嚟嘅話咧，就可以記得平日嚟。佢呢度爭5點嘅。係啦，咁佢入場費係2萬盾一個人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咧去揾一個地方飲酒啦。咁因為咧天色都開始咧有啲昏暗。我頭先見到閃電劈落嚟。其實而家4點零鐘啫。我哋之前咧前幾日4點零鐘咧都仲係好陽光啊，曬緊太陽咁樣噶嘛。咁但係而家咧就開始啱啱落咗一陣雨，涼咗少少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搭車咧去翻我哋酒店附近嗰度揾咗一間吧，我哋去飲嘢嘅。好，我哋咧啱啱就搭咗 Grab 咧過翻嚟海邊呢度啦。咁呢度有一間咧叫 Speakeasy 嘅吧，咁啊喺呢間 hotel 上邊嘅。有 rooftop 吧？啱啱咧我哋落車咧又停雨啦。我哋咧上到嚟咧26樓啦，就係佢間吧啦。間吧咧其實係4點鐘開鋪嘅。啱啱好，我哋而家就夠時間開鋪啦，佢就。我哋咧上咗嚟咧，佢呢個26樓位啦，咁佢 rooftop 咧係唔係泳池嚟嘅喎？佢淨係得吧嘅啫，呢個位。係餐廳嚟嘅喎，佢原來。佢係可以食晚餐嘅呢個位，咁咧都幾正喎，你可以望到晒出邊啦。哇！不過咧就冇我哋嗰間酒店咧，好似坐得咁近個海咁樣，因為咧佢始終有個玻璃咁樣擋住咗咧，咁你又睇唔晒咯，我覺得。睇唔晒個沙灘啦，同埋呢間咧酒店咧本身咧我都有少少想 book 嘅，但係原來咧留意翻咧佢呢間係翻新嘅酒店嚟嘅，佢原先係舊嘅酒店，最近翻新咗，同埋個價位嘅話就同我哋另外今日住嗰間咧都差唔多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佢平均咧都係18萬盾左右啦，咁另外仲要加50% 嘅 service charge 嘅。咁小姐呢杯好唔好飲咧？都係 whisky base 嘅。佢個 whisky 咧比較重手啲，但係咧好清爽，因為橙啊嗰樣嘢。唔錯。咁我呢一杯咧就比較清爽少少嘅 Tiki style 嘅 cocktail 啦。咁佢入邊有 tequila 啊、gin 啊同埋 vodka 咁樣。係佢哋呢度嘅 signature 嚟喎，你個杯。哇！佢真係幾重手喎，老實講。係啊，我以為好重手咯。但係幾好飲喎，好清爽，因為咧有少少熱啊。所以咧而家飲一杯咧比較清爽少少嘅，咁我哋飲一杯，跟住咧就會應該翻酒店嗰邊啦。我哋啱啱飲完啦。係啦，就係呢一間酒店嘅上面嘅 rooftop bar 啦。佢咧雖然 Google Map 咧都算係高分嘅4.8分左右，但係咧我覺得咧佢係值3分嘅啫。點解咧？佢啲嘢飲咧基本上係都 OK 嘅，價位咧都偏高少少咧，因為佢係5 star 酒店嘅bar嚟嘅。但係佢啲 service 真係唔得，完全冇奇，我冇 expect 過喺呢度係 service 唔好嘅。咁但係佢 service 仲要收我 charge 喎，咁所以唔推介。如果喺越南嘅話咧，咁上下嘅價錢咧係會有第二啲好啲嘅 option 嘅。好，我哋啱啱咧就翻到酒店呢一度咧，然後就攞翻行李啦。因為經過上次台灣落雨嘅教訓之後咧，我哋永遠咧而家都會留定一套衫咧，就係咧上機之前換一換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 call Grab 咧，就去機場噶啦。如果你要去機場嘅話，你可以叫酒店幫你 call 車，又或者係我哋自己 call Grab 都 OK 嘅。咁你留意翻就係你 call Grab 嘅話，都要睇翻呢架車夠唔夠大去裝翻你嗰幾個喼嘅。我哋上咗 Grab 啦。又係咧，我哋走嗰下咧好大雨。係啊，超大雨啊！因為本身咧係連續4日都係好連續5日都好好天啦，跟住係唯獨是今日係雷暴嘅。咁但係佢個天咧都捱咗大半晝㗎啦。我哋去好多戶外嘅地方都冇擔遮。係啊，而家咧係已經6點鐘啦。平時咧我哋6點鐘都仲係好好天啊咁樣啦，慢慢天黑可以睇到日落咁樣，但係已經好大雨。我哋一搭過去咧係12萬盾啦，就開咗架大車。係啦，咁啊非常之方便，大概半個鐘內應該可以到啦。好，我哋咧就嚟到咧峴港機場啦，大概咧係20至25分鐘左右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哋都係6點幾呢啲時間要嚟嘅話咧，就可能預翻少少時間，因為咧今日有咁啱落雨，再加上咧呢啲時間咧勁塞車，係超級塞。係啊，所以咧你真係嚟咧就要預翻啲時間咯。咁咧嚟到咧，我哋就喺呢個 Terminal 2呢個位應該係，同埋咧留意翻咧佢 call Grab 嘅話咧，原來咧佢係有 extra charge 嘅。咁咧佢嚟到呢度咧，佢又加咗我哋1萬盾左右咯。咁但係我唔知佢嘅 standard 係乜嘢，我哋可以 cap 翻嗰段嘢咧，俾大家去參詳一下。係，佢一入閘嗰下就起計10分鐘內就係1萬盾咁樣。係啦，但都係幾蚊啫。都係幾蚊咯，不過你就要留意翻呢一樣嘢咯。不過點都應該平過咧，你喺酒店嗰度 call 嘅。哇！我哋而家咧太早嚟到咧，佢
個機咧仲係寫緊其他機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唯有喺入閘前就行下先啦。但係咧，你見到咧入閘之後咧，哇！有我中意嘅 Duty Free 啊，好大啊！不過因為入咗去先至有咯。咁我哋而家喺2樓啦，佢仲有1樓同埋有 Ground Floor 嘅。咁我哋諗住咧周圍去望下先。我哋落到嚟咧地下嗰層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咧嗰日咧一落機嘅嗰個位置。不過咧我哋太趕住走，因為我哋有司機嘛，咁啊好快走咗啦。咁咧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圍繞住嘅都係咧換錢嘅一啲鋪頭啦。嗱，Money Exchange咁樣啦。咁啊睇下你會唔會嚟到先換錢啦。咁我哋就基本上我哋就冇喺呢度再換過錢嘅。哇！我哋兜咗個圈咧，其實真係冇乜好行啊。未入去嘅話，咁咧我哋又翻嚟呢個機測，佢應該有40幾號啊，54喎。咁我哋而家就會喺27呢一邊咧，1至27啦。咁佢上面都會有 coffee shop 啊嗰啲啦。咁另外仲有呢間嘅 gift shop 啦。不過我覺得咧呢啲紀念品咧都係入去先買都得咯，即係唔使咁急住喺呢度買。咁我哋而家睇下究竟幾時到我哋先。我哋啱啱入咗嚟啦。哇！我想講咧，如果大家係搭 Hong Kong Express 嘅話咧，就建議大家咧可以搞 online check in， 因為咧 online check in 啦同埋 UFirst 呢條隊咧係短啲嘅。其實咧佢咧 open 咧就係3個鐘頭前嘅，咁我哋就係10點10分啊嘛，咁我哋7點10分佢先開始嘅，咁我哋都勁快入咗嚟，因為入嚟咧其實個程序都好簡單嘅啫。咁但係留意翻咧，佢咧係要除鞋過關嘅呢度係。係，同埋咧，如果你身上面有標啊有各樣嘢嘅話，就要除埋啦。佢就真係 check 得比較嚴啲，佢真係每一過一個 tray 咧，佢都會逐件睇。係。咁所以就要預鬆少少時間。同埋咧，我袋入邊有好多嘢啦，咁好多機啊嘛，咁我所有機啊，所有 power band 咧，全部都攞翻晒出嚟嘅。好，咁入到嚟呢一度咧，就會多啲選擇啦。咁咧，其實你話係咪好大咧？其實都唔係嘅。佢係啦，佢打橫咧，你望晒所有閘口就1至10啦。咁我哋個機喺邊度咧？我哋個機就喺呢度4號呢一度，好方便，勁近。喂，同埋咧，佢周圍都有啤酒賣喎呢度。幾多錢啊？佢幾多錢咧？睇下先。US dollar 嘅3 US dollar 2.5 US dollar 嘅，點解會係？點解係寫美金嘅？點解係寫美金咁得意嘅？我哋好 roughly 咁樣行咗一個圈。但係咧，佢呢個 duty free 咧，全部都係寫美金嘅，我想講。係咯。咁所以咧，有少少咧人，因為佢會係咧同你換翻去對翻匯率咁樣去對翻越南盾，所以如果你話想喺呢度埋尾用越南盾嘅話咧，咁就可能嗰個差額咧就會貴少少啦。同埋留意翻咧，佢呢度化妝品係超多品牌，日牌有好多啦 ，Suku 呢度都有啦，俾我媽講中咗。跟住大型嗰啲luxury brand YSL 啊、MAC 啊。Lancome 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咁但係你話價錢上就係、我有 check 過唔係好抵。例如 Suku 咁樣咧，佢係賣67美金一盤眼影喎，係一盤眼影講緊大概應該500幾蚊一盤眼影啦，4色眼影。但係我講緊我喺日本買係可能300幾400蚊左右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真係想買化妝品嘅話，就要格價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喺近住咧4號機嘅嗰個位咧就坐低咗。咁佢係 Heineken 嘅吧啦，再加翡翠小廚嘅。咁其實咧佢係2間餐廳合併埋咗一齊嘅啫。係。咁啊，其實佢都係收咧美金，成個機場都係收美金，所以咧，如果係去外地旅行咧，真係有啲美金傍身係好啲啲嘅。佢有 Tiger 同 Heineken 揀嘅，Tiger 就平少少啦。我呢杯大杯咧500ml咧就係6個幾美金。我呢個4個幾。係4個幾，咁啊合理價錢嘅。老實講，如果係計呢個生啤嚟講嘅話，咁我哋嗌2碗粉啦，咁係12蚊美金啊，我印象。同埋11蚊。好，小姐咧都叫咗一個雞嘅粉啦，咁睇下好唔好食。因為其實咧佢有牛嘅粉嘅，但係講緊係20幾蚊美金。佢話係用和牛嚟做，咁所以我就唔捨得食啊嗰個。我掛住阿姨嗰個，佢個河粉係好普通嘅河粉啊。跟住個湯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湯咧係好油膩嘅，佢面嗰陣有啲膩啦，係調味粉調出嚟嘅完全。係啦，咁所以建議大家咧嚟機場嘅話咧，就食咗嘢先嚟機場嗰啲。但係你冇喎，你一定預封時間咧，所以你都同埋機場附近其實冇乜餐廳嘅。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嘢。哇！我哋食咗咧34.9美金，係 total 咧，如果折合嘅話咧，就係用佢哋個率去計咧，就90萬盾喺機場。係啊，所以太貴啦。即係如果你係未食嘢，而你又要搭飛機嘅話咧，食啲嘢先至過嚟咧，就會好啲啦。老實講，因為嚟到呢度咧，唔會有任何好食嘅嘢之餘咧。你係仲要係用美金嚟計翻咧，我就會覺得好劏下。搞咩啊？係啊，因為佢咧呢一間餐廳咧，我哋去咧佢係翡翠小廚啦。佢 Google Map 咧係有4點幾分嘅，所以我唔理解佢啲 Google Map review 係真定假啦。但係如果再仔細啲睇咧，都會有啲係差嘅評語咧，就係話係呃錢。
係啦。但基本上全部呢度呢啲嘢食全部都係計美金嘅。同埋咧，免稅店咧，佢有一個唔好嘅地方係咧，啲人咧行得好埋，好似真係好似咁樣行街咁樣。咁但係同埋佢哋咧好 aggressive 咁樣去 sell 你，咁應該都係會有 commission 嘅。呢一點都會理解嘅，但係問題係都唔需要咁近嘅。佢 aggressive 到係我本來想買我都唔敢，即係唔想買啦已經係，因為我想買咧就係越南呢度本地嘅一啲 gin 嘅，但係我一路都見唔到啦。咁啊咁啱嚟到機場見到，但係佢哋好 aggressive 咁係咁啊，即係黐到好埋咁樣咧，咁算啦就，我冇買到啦。咁最後都係真係。估唔到我哋喺最尾一站咧喺機場咧有個唔係好好嘅體驗。咁整體嚟講，我哋咧呢一個峴港6日5夜之旅咧，講真都幾滿意嘅。咁老實講，有陣時好幸運咧，係日日都好好天，係今日咧嘅晏晝先至開始落雨啫，咁所以都對我哋冇乜影響。但係如果係大家嚟嘅話咧，就真係要睇睇彩數啦，因為呢度咧陽光與海灘先至係最 perfect 嘅，落雨真係你好難去好多地方。咁其實我哋下一次都會嚟嘅，咁但係就未必會嚟6日咁多，可能係4日3夜去個 resort 咁樣，其實我就覺得已經足夠啦，就唔使話留太長嘅時間，因為始終咧都唔係話好多行程，同埋咧嚟得呢啲地方咧，你都係為咗 hea 嘅啫，咁唔使跑行程嘅。你睇下我哋啲行程喺 hea 度咧，一日係2個景點都冇，一個景點再加就係飲酒啊、做 SPA 啊、去行下，咁所以都 OK 嘅。同埋呢度嘅話咧，我覺得住 resort 嘅性價比唔錯，因為係靚嘅酒店都講緊係1000幾蚊一晚。咁你香港如果1000幾蚊一晚嘅話，就住唔到啲好靚嘅酒店啦。咁所以我自己中意住酒店又中意嘆嘅話咧，咁就覺得幾舒服，我會再嚟嘅。咁下一次我哋會去邊一度咧？其實係仲未諗嘅，係啦。但係我哋都有幾個 check point 係想去嘅，咁但係就未知有冇放到假啦。咁所以下一次去邊咧就未諗到嘅。咁如果有任何提議都可以話翻過嚟聽啦，我哋都可以嘗試下去嗰啲我哋冇諗過嘅地方都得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樣嚟咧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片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仲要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